中年好聲音3登峰之戰終於都圓滿落幕啦！冠亞季塵埃落定，哇！呢個節目咧做咗成年咁滯啊！之前嗰啲乜鬼劇本啊、造馬啊、內定啊，尋晚全部都已經冇嘢好講啦。咁啊，尋日咧就好彩，飛天爺爺咧可以去到現場收睇，做咗現場觀眾啦。其實到依家咧，我未翻嚟咧翻睇翻電視版嘅，夜少少先啊。咁啊，不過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即係尋晚喺現場睇完成個 show 之後咧，有啲咩感覺啊？節目開始之前提提大家，呢度係同中意睇 TVB 嘅朋友一齊分享嘅，唔中意 TVB 嘅話，呢一度唔啱你，唔好嘥時間啦。唱反調嘅用戶同埋留言一律刪除拉黑，留言注意事項嚴禁爆粗。尋日就第一次去啟德睇 show 啦，咁啊都係一個幾新鮮嘅體驗嚟嘅。不如先分享下少少入場嘅嘢先啦。第一樣就係安檢啦，聽到好大件事啊嘛。其實我覺得咧，安檢咧就真係好普通，只係打個袋俾你照一照、望一望。咁啊，通常啲人係衰啲咩咧？就係個水樽啊。所以下一次咧，大家有機會去啟德睇 show 嘅話咧，記得留意下咧，到底有邊啲嘢可以帶啦，邊啲嘢唔可以帶啦。咁啊，另外就話自拍棍啦，就話唔可以長過咩35cm啊，唔可以帶啊，點樣啦。咁但係我尋晚喺現場裏面咧，我仍然見到有人用自拍棍啊。咁至於 fans 嘅應援啊，一啲燈牌又點呢？或者咧，因為場內係有些少限制啦，所以咧係比我預期見到嘅燈牌咧係少咗啲。但係咧，我覺得尋晚咧乜嘢都唔需要嘅，因為現場嘅氣氛咧真係太誇張啦，根本都唔需要再有呢啲燈牌咧，成個氣氛都非常之好嘅。不過有趣啊，現場聽啲反應咧係好勁嘅。咁但係頭先我上翻去 myTV Super 度 𥄫 下啦，即係跳幾幕嚟睇下啦，我發現咧好多時現場觀眾嘅歡呼聲咧係瞄咗嘅。我自己咧就略嫌咧係瞄得佢太乾淨啦，留翻多少少咧，話嗰個現場感就會 high 啲。好在尋晚可以喺現場度感受到。好啦，今日至於暖場方面咧，今日原先就話係7.3嘅，咁但係我發現咧，我7.3之前去到咧，好似已經唱緊啦。咁因為我要揾翻嗰個入口啦，即係第一次去啦，同埋嗰度真係幾大嘅，咁啊搞咗一段時間，所以我入到場坐低嘅時候咧，都已經差唔多咧唱咗一大節㗎啦。咁啊，節目開始之前啦，咁啊即係大家喺電視未睇到之前啦，個畫面咧就其實已經見到阿許圖啊，見到阿羅淑佩咧，佢哋企咗喺個台中間咧，就預備咧開始，跟住嗰個鏡頭一路咁樣 pan 埋去嘅。喂，有少少意外喎。通常呢一啲嘅情況，一啲主禮嘉賓出場咧，最多咪啲禮貌上嘅一啲掌聲嘅啫。我估唔到咧，嗰一幕咧喺現場咧，喂都有反應喎，都會有歡呼聲喎。嗱，當然即係唔係嗰啲好誇張嘅歡呼聲嘅，咁但係嗰個熱鬧嘅程度咧，係真係超出我嘅預期嘅。唔知係咪因為大家咧已經喺場內咧，加上之前有暖場啦，同埋大家個心情咧都好興奮啊，所以咧好多現場觀眾咧基本上咧就已經一早咧進入咗狀態㗎啦。所以因為咁咧，尋晚成晚嗰個氣氛咧係非常之咁正嘅。咁啊難得啦，可以請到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阿羅淑佩嚟啦。咁啊亦都好意外地咧，咦？我以為阿局長咧只係嚟主持下一個開幕啦，即係一個主禮嘉賓。之後我懷疑啦，即係或者我諗啦，佢應該會走噶啦。點知唔係喎，佢係坐足全場咧，係做埋臨尾嘅頒獎嘉賓添啊！頭先咧睇咗阿曾志偉一個訪問啦，咁啊我唔知阿曾生係講笑啊定係點樣啦？阿曾志偉就話咧，本來羅局長咧係去睇五月天嘅，不過咧佢都最後冇過到去，咁啊一路坐咗喺度咧睇完成個 show 咧先至走嘅。好啦，今日開始講翻個節目啦。嗱，其實咧喺評判出場嗰一幕啊，即係唱第一次嘅時候咧，觀眾嘅反應咧係已經好勁㗎啦。尤其是當阿周國峰出嚟唱嘅時候，因為好少聽到周國峰唱歌㗎嘛，所以其實成場嘅反應咧係好大嘅。咁但係頭先我上去 myTV Super 度睇翻嘅時候咧，嗰一幕咧係
係冇聲嘅，冇現場觀眾聲嘅。咁所以我就知道原來喺電視版同喺現場嘅時候咧，呢一方面咧就真係個氣氛咧，原來真係爭好遠啦。咁之後我睇咗幾幕咧，哇真係明明喺現場嘅時候咧，大家係好熱鬧嘅，喺度嗌啦、拍晒手嘅，但係喺電視度咧係乜嘢聲都冇㗎。有網友留言就話咧，即係電視睇啊嘛，即係若果太嘈嘅話咧，可能就會俾人投訴㗎啦。咁評判出場啊，啲嘉賓啊，即係葉倩文啊、阿初哥哥啊、小豬出場嘅時候咧，個反應都係非常好，尤其是小豬咧，哇佢一出嚟嘅時候咧，又係成場嗨晒嘅。好啦，評判啊、嘉賓咧出場之後咧，就到啲參賽者啦。咁邊個介紹佢哋出嚟咧？就係阿唐嘉倫啦，用 rap 嘅形式咧去介紹佢哋。我今日發現咧，我啲網友留言就話：咦，原來咧佢哋都唔係太清楚，阿唐嘉倫原來係 rapper 嚟嘅。係啊，佢本身係 rapper 嚟嘅，後尾先至轉做演員咁解啊。佢一路都有喺內地開 show 啦，咁啊最近都過埋去馬來西亞嗰邊發展添。好啦，講完咁多咧，就正式入獄啦。到底啲參賽者表現如何呢？先講下占士丁丁啊，海闊天空嗱。占士丁丁一向俾我印象咧，佢就係有唱功啦，好有舞台嘅經驗啦。咁但係有樣嘢就係話咧，占士丁丁俾我感覺就係咧，一般好唱得嘅外國人咧，就係咁樣唱歌噶啦，就係咁樣表演嘅啦。咁但係屬於占士丁丁到底有啲乜嘢？哇，即係完全係佢一個 signature 嘅演出，即係冇人會做到噶啦，或者係一望呢樣嘢就係占士丁丁，感覺上到依家咧都唔係太過鮮明啊。咁所以呢一方面咧係有少少蝕底嗱。尋晚嘅海闊天空咧，其實係保持佢水準係 OK 嘅。咁到最尾嘅時候，佢亦都加咗段 rap 啦。咁我相信呢一段 rap 咧，都係希望可以攞分。咁但係同樣嘅手法咧，其實好多人都做過，咁所以出到嚟個效果又唔算係太過新鮮啦。咁所以尋晚就呢方面個殺傷力就似乎低咗少少啦。跟住有趙俊成嗱，趙俊成最初亮相嘅時候呢，有啲資料就話佢都有參加過一啲歌唱比賽啦，咁而且都有過名次嘅，所以開頭呢對佢唱功呢係有啲期望嘅，咁但係一路睇落去嘅時候呢，覺得以為成日都甩碌嘅喎，即係好似都爭啲咁樣喎，係要去到呢最尾嗰3首啦，最尾嗰3首歌我先覺得呢，佢係啱啱起步啊，哇起步得太遲啦，因為個比賽都差唔多完咁滯啦，咁不過有樣嘢可以睇到就話咧，佢係有聽評判嘅意見嘅。嗱，例如啦，去到依家啦，即係當晚啦，尋晚呢一首歌先啦，起碼冇咗啲咩咧，我好怕聽嗰啲嘅女仔聲啦，把聲厚咗好多啦 ，man 翻好多啦。咁最初知道佢揀我呢一首歌咧，其實有少少係佢擔心嘅。一嚟呢一隻歌唔係即係一啲所謂格局上面咧係啲大歌啦，咁再加上就話咧，呢一隻歌俾我感覺上咧，即係唔係太啱用嚟去比賽，冇乜發揮嘅空間嘅。但係估唔到咧，佢尋晚做咗呢一個嘅版本啊，同埋佢呢一個演繹咧，喂，竟然可以將一首感覺上唔係好大氣嘅歌咧，可以做到有大歌嘅氣勢出到嚟，而且咧係可以喺裏面咧揾到有發揮嘅空間嘅。咁所以尋晚我自己覺得咧，趙俊成個表現咧係唔錯嘅。陳子瑩就揀咗小天使嗱，禮拜六嘅時候咧睇到佢嘅訪問啦，佢俾我感覺就係咧佢個鬥心唔夠強啊，必勝心咧相對其他嘅選手嚟講咧，喂真係細咗好多，所以佢自己講咧，即係揀歌上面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噶啦，就係佢會揀一啲咧話唔會點飆高音啊，唔會點爆嘅歌啦，即係反而佢會揀一啲咧聽落去舒服啲。嗱，比賽嚟講嘅話咧，呢一啲嘅殺傷力咧就真係唔夠嘅。正如周國峰都講啦，即係比賽咧係唔可以做小天使噶嘛，但係偏偏去到後期嘅時候咧，阿子瑩就揀咗咧做小天使。咁網上面或者一啲抨擊對佢嚟講都打擊幾大啦。咁同樣地啦，佢同阿趙俊成咧即係都受到好多批評啊，好多打擊噶啦。咁分別喺邊呢？我自己估計啦，趙俊成咧即係始終都係一個已經出咗道嘅歌手，有一段時間啦，處理一啲負面新聞啊，或者一啲攻擊
擊嘅時候咧，相對地會比較有經驗㗎啦。咁啊，況且去到比賽尾咧，還死掂死啦，不如去盡去啦。咁結果咧又俾佢搏到喎，後來居上啊！嗱，選秀節目其中一樣嘢好睇咧，就係睇下啲參賽者嘅抗壓嘅能力啊，或者啦，即係之後有啲參賽者可以參考下嘅，就係喺比賽期間啊，盡可能咧避開互聯網上面嘅一啲嘅消息，唔知會唔會有啲幫助啦。好啦，至於劉洋又點樣呢？嗱，劉洋咧喺成個比賽期間咧，一直都俾人追擊，話佢冇乜變化啦，嚟嚟去去都係差唔多啦。點知尋晚總決賽嘅時候啦嚇，佢係全晚最有驚喜嘅一個嘅。我恨我痴心啦 ，Without You 啦，廣東歌加快歌跳舞英文歌啦，哇！最後一晚咧先至去到咁盡啊！輸了你贏了世界又如何？照樣都係飛機大炮嘅，不過咧就加咗啲假音。嗱，假音咧係佢有一次咧跣胎咧跣得好勁一個扣分點嚟嘅，評判有叫佢咧再試，我就反而唔係太過贊成嘅，因為太危險啦。點知咧佢到最尾呢一集咧，佢真係再做翻一次俾評判睇，淨係呢個誠意咧，我都覺得係值得加分嘅。嗱，正如海怡所講啦，即係咪因為尋晚個場夠大啦，個環境係有影響嘅，所以劉洋釋放出嚟嘅力量咧係比過往咧係更加大嘅，而且可以睇到劉洋咧似乎啦咁多個參賽者裡面咧係最投入啦、最自如嘅一個嚟嘅。又或者因為咁啦，所以尋晚7個選手嚟講，劉洋咧我覺得係最享受個舞台嘅一個嚟嘅。好啦，張雨晨咧全晚係最有戰鬥格、最有舞台感嘅選手，嗰種咧我要贏嘅氣場咧，話好勁啊！單係3件戰衣咧就已經睇得出嘅啦。其實3件衫咧係有呼應嚟噶。好啦，先講第一件衫先啦，全白嘅，有啲似婚紗啦。咁啊廣告期間咧，佢預備出場嘅時候咧，就企上個台度啦。咁啊台度又冇開燈嘅，淨係見到個剪影嘅。咁大家咧都以為佢着一條裙。哇！當時睇咁誇張，因為知道咧佢嚟緊會着一對咧係5寸高嘅高踭鞋啊嘛。哇！今晚玩咁大，咁啊原來咧高踭鞋係未出嘅。咁啊呢一套衫咧係真係好靚嘅。咁啊下擺嘅位置咧好長好長，咁啊真係要再企上咧一個細細地嘅台階上面咧先至夠靚，先至可以出到個效果嘅。今次中年好聲音3咧，其實我都好想話俾大家知啊。若果真係好想贏到個比賽嘅話咧，其中有一個要訣咧，真係要留意啊，就係要聽評判嘅意見，聽下評判話。張雨晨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好聽評判說話嘅選手嚟嘅。例如佢嘅哭腔啦，哇，即係已經甩咗好多啦，甩咗之後成績越嚟越好啦。越嚟越好嘅時候，個人咧就自然越嚟越開心嘅。你見到依家嘅張雨晨同第一集出場嘅張雨晨已經係2個人嚟㗎啦，係咪？至於李金海揀咗為你我受冷風吹，其實呢一隻歌咧佢係揀得好啱嘅，好有感染力嘅歌。咁但係尋晚咧，佢真係好緊張啦。你如何用愛將我包圍呢？哇！嗰句呢，即係把聲沙咗啦，走埋音添啦，真係非常之可惜，救唔翻啦，冇辦法啦。咁啊，金海呢，即係佢唔係一種賣爆發力嘅歌手嚟嘅，佢 sell 嗰啲呢係 sell 感情啦，用情感呢去 PK 對方嘅。咁若果唔係呢一下失手嘅話呢，相信個分數呢會更加高，可能呢有機會入到最尾3強嘅。至於黃渤嘅 If I Ain't Got You 咧，咁啊我自己覺得啦嚇，係就比之後嗰首嘅沒有你還是愛你咧係更加有殺傷力嘅。臨尾對調咧，用呢一首排頭位啊，即係呢一個做法係非常之聰明啊！先保咗自己去咗下一 round 先啊嘛，咁啊入到第2 round 嘅話咧，其他嘢之後再講啦。嗱，呢一啲就係策略啦，比賽係真係需要呢樣嘢嘅，所以我都想回應一下啦，即係之前有人話趙俊成咧出術喎。用嗰啲咩結婚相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啦，用個 video wall 咧，令到自己加分。咁呢樣嘢咧，其實講緊嘅都係一個策略啫。嗱，黃渤就用歌曲嘅排序啦，咁呢個係策略啦。張雨晨3套互相呼應嘅戰鬥服啊，加強個氣勢啊、舞台感啦，都係一個策略嚟嘅。劉洋哇，即係呢一晚咧揀歌方面咧，更加係精心設計嘅啦。仲有佢嘅跳唱，利用佢本身嗰個體型嗰個落差咧，製造個效
效果，非常之聰明啊呢一招。咁呢啲全部都係正途啦，正面嘅方法，幫自己一把啊，幫自己加分啦，係咪？起碼佢冇害人先啦，點都好過攬炒啩。咁呢一啲嘅心思，呢一啲嘅設計啊鋪排，我覺得係值得欣賞嘅喎。咁啊，基本上咧，第一 round 嘅回合啦，撇除一啲甩碌嘅情況咧，咁其實7個參賽者嘅表現咧，我都收貨嘅，我都覺得 OK 嘅。咁只係睇下邊一個再好啲咁解啦。好啦，咁啊之後咧就係到20強出嚟唱信自己啦。咁啊，我以為係會唱班歌嘅，點知佢唔唱喎？呢個有少少意外，估佢唔到。好啦，嚟到呢一刻嘅話咧，第一個造馬抹黑之説咧就已經不攻自破啦。趙俊成係入唔到去第2個回合嘅，亦即是話佢做唔到小蜜蜂所講嘅內定冠軍啊，可以咧去搬第2個龍門噶啦，大家。好啦，進入第2個回合嘅時候，喺現場嚟講咧係非常之咁緊張。咁啊呢個回合第一個出場就係劉洋我恨我痴心。嗱，呢一首歌講真，其實咧係比較容易處理嘅。只要夠氣啦、夠力啦、捉啱啲拍子嘅話咧，就掂噶啦。咁啊，劉洋咧直頭感覺似咩咧？去 party 玩一樣，係完全冇負擔嘅，所以睇落去係好爽嘅。再加上個落差啦，哇咁大件喎，跳舞喎，嗰個感覺係好有趣啊！所以好多朋友都話咧，哇原來劉洋咧係咁可愛嘅。呢一幕咧話真係幫佢加唔少分啊！現場嘅氣氛咧真係炒到癲晒一樣啊！好感度真係爆燈嗱，揀歌上面咧，劉洋今晚咧又贏咗一仗啦。好啦，第2個就係黃渤站在高崗上嗱，老老實實我自己覺得咧呢一首歌佢係揀錯嘅，佢唔應該揀呢一首歌，因為冇乜發揮嘅空間。雖然佢就話咧即係想揀一啲比較有民族色彩嘅歌啦，咁但係呢隻歌咧真係唔啱使啊。或者你話啦，喂唔係喎，呢隻歌有發揮喎，佢有爆嘅喎。一開始時候咧即係嗰段頭嗰段咧，阿黃渤已經成個炸彈掉咗出嚟㗎啦。咁但係呢一首歌咧可以發揮嘅地方咧仲有好多㗎。咁啊，假如真係想表現佢嘅爆發力啊、飆高音嘅話咧，佢呢個版本基本上咧就刪走咗好多㗎啦。咁不過即係快歌咧，亦都唔係黃渤嘅強項啦。咁啊有少少避重就輕咧都係啱嘅。咁但係出到嚟個感覺咧就唔夠殺傷力啦。咁但係好在就話咧之後仲有慢歌嘅環節可以追翻啲分數啊。好啦，至於張雨晨嘅大藝術家嗱，舞台感咧係超重嘅，不過佢嗰對5轉嘅高踭鞋咧就嘥咗啦，因為呢件衫咧即係好多嘢喺身上啊，個焦點落唔到去對鞋嗰度啊。嗱，不過咧即係我覺得咧對鞋嘅作用咧其實就唔係純粹睇對鞋嘅，而係好似之前嗰套白色嘅類似婚紗嗰套嘅衫啦嚇。嗰個少少地一個台階咧，個作用一樣，就令到人個身高咧再升高啲，咁啊等成件衫出到嚟個效果咧可以再出啲咁解啦。嗱，上一次咧我就唔係太中意佢嘅開門見山啦，咁但係今次嘅大藝術家咧，整體個效果我覺得咧就好咗好多。咁啊不過咧，因為佢設計咗太多嘢，佢要兼顧啊，咁啊多少咧都有啲影響嘅。嗱，可以留意翻套衫啦，今次就係由純白色咧就變咗做黑白嘅啦，咁啊一直係演變落去咧，第3套衫身上就係全黑嘅。好啦，3個唱完之後咧，就到慢歌環節啦。劉洋嘅 Without You 咧，我自己喺現場睇咧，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就係全晚現場嘅反應係最爆最癲嘅一首嚟嘅。首先淨係出個歌名，大家見到哇，劉洋唱英文歌喎，現場咧就已經開始有啲反應㗎啦。到佢真係開口唱第1句英文歌詞嘅時候咧，啲觀眾咧話就已經嚟了㗎啦。咁但係因為之前咧就已經爆咗2首歌啦，聲音上面咧即係有啲細緻位咧係真係有啲影響嘅。咁但係當佢飆高音嘅時候咧，哇！大家全場咧又已經 high 晒㗎啦。尤其是去到第2段嘅副歌咧，一嚟就已經升上去嘅，哇！現場嘅情緒咧真係推到最高啦。不過咁樣，大家唔好誤會啊，係咪一定要飆高音啦、大爆發嘅時候咧，大家先至有咁好嘅反應咧？唔係嘅。第1段副歌爆完之後咧，佢咪即刻進入去第2段嘅正歌第1句嘅，嗰一下一收嘅時候咧，
歡呼聲都有嚟到嘅。身邊直頭有人即刻講就話咧，哇嗱，呢啲咪就叫收放自如咯。嗱，唱歌咧就唔一定係一味死放嘅，乜嘢都掟晒出嚟嘅，收嗰下咧都可以攞分嘅。呢一下咧就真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啦。咁聲音上面咧，劉洋咧真係冇保留啊，毫無保留咁釋放晒出嚟。揀歌方面又掂啦。咁啊，總之今晚咧就係非常之咁識玩，最識玩係佢咁滯㗎啦。咁我本來係唔預期咧佢會殺到入去三甲嘅。咁但係尋晚嘅表現咧，喂真係冇得講啊！真係好勁好正，揀歌樣樣嘢，所有嘢都做得好好啊！我自己喺現場咧都有嗌出嚟，真係拍爛手掌嘅。我都有諗過就哇，唔通今晚冠軍係劉洋？好啦，到黃渤啊，沒有你還是愛你，最開心係咩呢？就係佢用翻林憶蓮版本嘅編曲，因為成首歌嘅前奏咧太過色力場啦，音樂一起個鋼琴啦，嗰啲弦樂咧，哇，成個畫面嗰種凄美嘅感覺咧就出㗎啦。配合埋歌詞，一個好完整嘅畫面咧就會擺喺眼前㗎啦。咁佢一路唱啦，我自己心裏面又諗下，若果啦當日我歌故我在咧，佢放喺今日先至嚟唱嘅話咧，嗰種殺傷力咧一定係比依家呢一首沒有你還是愛你咧係大好多好多好多㗎。嗱，黃渤嘅沒有你還是愛你咧，我覺得係 OK 啦。咁但係以佢嘅能力嚟講嘅話咧，我好相信佢喺層次上面咧係可以做得更加豐富嘅。依家可以咁，但係唔係佢最好嘅一次啦。至於張雨晨情人嗱嚟到呢一 round 嘅話呢，其實呢三個人把聲都有少少攰嘅，張雨晨都唔例外。咁啊之前講過啦，比賽初期呢，佢嘅哭腔呢係真係比較重一啲嘅。當知道佢揀情人嘅時候呢，都有擔心，咦會唔會又行翻條舊路呢？好在啊，佢真係有聽評判嘅意見嘅，喺聲音上面真係有啲攰，咁但係反而呢，令佢把聲呢多咗啲嘅質感啊，即係有啲音呢，有啲音色呢，有時就唔使話太靚啊，太過細緻嘅，有少少沙沙地咧，唔好太過滑啦，反而聽落去咧嗰個感情咧係會豐富好多嘅。嗱，不過啦，個人喜好啊，我一向咧就唔係太中意 rap 嘅。咁啊，一嚟本身自己喜好問題啦，二嚟就係呢一隻歌咧，佢本身就已經揀咗個方法，就係減走好多不必要嘅元素啊，一直都係比較平實啲咁去唱。突然之間最尾加段嘅 rap 咧，喂，反而令到之前嗰種鋪排咧，即係冇咁完整啊！嗱，或者咁樣，佢係想加些少創作咧去攞分嘅。咁其實之前成首已經係我覺得啦，都可以有足夠嘅份量去攞分嘅啦，可以再大膽啲，唔使做呢樣嘢啊！至於佢件戰衣啦，咁啊今次呢套衫咧就係純黑色嘅，成個演變就完完整整嘅咧咁樣俾晒大家睇啦。所以即使話尋晚張雨晨啦三首歌，其實三首歌佢都有一個鋪排喺度嘅。喺廣告時間咧，即係大家喺度等啊，到底咧下一 part 邊一個係冠亞季嘅時候咧，現場嘅 fans 咧就開始起哄啦。嗱，最先有人嗌嘅咧就係張雨晨，我自己覺得咧或者觀察所得啦，現場咧的而且確有好多好多張雨晨嘅 fans 嘅，所以咧當時佢嘅聲勢咧係真係咧比較強大一啲嘅。咁之後就有黃渤啦，黃渤都唔弱㗎，都有好多人嗌嘅。咁但係嗌下嘅時候咧，坐喺我附近我開始聽到有人講啦，啊點解係都冇人嗌劉洋嘅咧，好似唔係幾好喎。咁啊，大家傾下嘅時候就開始有人忍唔住咧，就嗌劉洋啦。咁啊，聽到有人嗌嘅時候咧，側邊有啲觀眾咧又開始加入咯。咁啊，叫下多一個咧，咁啊開始咧有一批人就嗌劉洋啦。咁雖然個人數咧真係唔係太多，咁我都隱約咧即係遠處都聽到少少咧有人嗌劉洋嘅。咁但係即係始終咧，雖然咧大家都中意劉洋嘅好多人喺現場，咁但係嗰種嘅中意又未至於去到偶像級啊 fans 級嗰類啦，咁所以喺呢啲情況底下嘅話咧，個聲勢上面咧就會輸蝕咗少少啦。咁但係聽到有人咁樣嗌嘅話，即係我坐喺現場咧都覺得啊，都有啲感動嘅。即係雖然佢唔係一個偶像派，咁但係都有唔少咧支持佢嘅 fans 咧，都為咗佢，雖然佢哋都唔會嗌噶啦，成場都唔聽到佢哋嗌，咁但係喺呢一刻嘅時候咧，啊都幫劉洋咧即係助下威嗌下啦，咁個成個感覺都唔錯噶。咁啊，三個啲分數都好近啦。咁啊，觀眾投票咧，為嗰一啲啲嗰一分咧，就寫咗個賽果出嚟㗎啦。冠軍係黃渤，亞軍係張雨晨，季軍係劉洋啊。
咁啊，至於個排名方面咧，我就冇乜問題嘅，邊個攞我都 OK 嘅。咁啊，另外尋晚成個節目嚟講嘅話咧，我係完全收貨，我係非常非常之咁中意添啊！咁啊，當然都有啲人唔中意嘅，咁啊，尤其是呢個節目係一路做嘅時候咧，都有班人唔中意噶啦，咩做馬啊，咩抹黑啊，改賽制啊，係啦，好笑。去到臨尾咧，總決賽之前咧，又有新講法喎，佢話哇搞錯做馬啦，改賽制喎，快歌喎，咁即是焗阿黃博輸啦。好啦，結果咧，黃博攞咗個冠軍喎，哇！呢一巴又打到應一應啦。咁但係今日咧又搬龍門啦，就話咧做馬咧係要做俾個女仔贏。喂，點啊大佬？即係開頭咧就話做馬俾趙俊成啦，跟住又話咧整個賽制出嚟咧就要用快歌咧，就搞到黃博輸啦。咁啊一路都話黃博係會輸嘅，咁啊依家又改口又話做馬俾黃博贏喎。喂大佬，你哋講呢啲嘢尷唔尷尬嘅咧嚇？嗱，不過咁樣亦都證明咗咧 TVB 嘅節目咧係有市場嘅，有人理嘅，冇人理嘅話邊會理佢啊？邊會黑佢咧？係咪？好啦，咁啊中年好聲音4咧為全球報名咧開始咗㗎啦。咁啊今日睇曾志偉嘅訪問就講咗啦，會等星秀完咗之後咧，先至會開廠做中年好聲音4嘅嗱，或者會有啲人講就話，喂，唞一唞先啦，好冇？係啊，依家真係唞一唞，中間插一個星秀落去咧，俾大家休息下。咁啊，若果有興趣參加中年好聲音4嘅朋友咧，喂，差唔多係時候預備㗎啦。